也要店里啊吼，大部分用啊摕个苗方，啊无如摕个石炭，其底边吼，用安尼盐鲜，豚也要整，也要规个给人洗呢，装出来，也要店里啊唔要清好食，因为伊啊油安尼盐鲜，我刚啊摕呀，我也加落有差不多40年。累积差不多30年的时间，我咱咁同数，1年我们可能搁写一下万粒蛋呢。也要蛋呢写好，就要用特殊的油漆，要用特殊的油漆，用一般的油漆啦，会黏，唔会糟。也要特殊的油漆，对我们的皮肤唔会清好。所以创业的钱也是有其辛苦的所在。鸡肉要叠好了，叠匀了，也要旁边那会酱，要旁边叠的时间，先对八线先叠，起也要中间先叠，我来按照也要好麻，起的第2、第3、第4的，来叠一路去，叠提黏，提轻。轻比平，等下要叫你拍够的盐温补的，要盐咸来。如果人你无盐咸，也要旁边拿过去，也都人头的啦，无都丝啊，也都八线啦，无都会落咸。其实过多手工的工作，像也都剪丝也都全部都要去加落，不是因为人家旁边。一天事先做好了，迄以外的熟干吼，差不多摕3日的时间，差不多7日的。那点的如果3日，3日的时间，我都做片，做片，我都叠片，叠的不用去找，安尼时间我能过年，年下，我就买，咱唔会去耽误到年下的时间，也客家的工艺啊。cham的得60下，因为呢，我们要客家文化传承啦，传承了，尤其是我们安尼点的，一天要保持下去，所以我爱个天热来呀，一天要食，一天要来传承我们客家的文化，一天唔好比60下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浩明，欢迎收看暗阳方法。以前我们古早的客家人的沙皮地位，有个度个有特色的礼俗同仪式，但是个礼俗同仪式，现在已经慢慢的没去了。天顿呢，我们最重要的一些客家的传统的仪式，冇的。今日我有请到的是来自屏东女仆的秦玉婷老板娘。伊係我哋傳統儀式的保護人，老闆娘好。主持人，好，客家電視台嘅鄉親大家好。我係來自女僕嘅飛機號天二台嘅頭家娘。我嘅名係按到秦玉婷。常常會行去飛機店，可是其實唔係講飛機店本身係賣乜嘅，我看到飛機店伊本身賣嘅東西係乜嘅東西。個人飛機店，除了賣呀為結婚用品，男蛋啦、女蛋啦、八鹹菜啦，也要黃片，個米奇，也都結婚英國用到嘅東西，還有賣，也還有嘅神作，個神像，蛋糧，也要如何？比較的也係貴重要嘅東西，因為他講人做嘅心目中有信仰，佢哋會想愛按一個神，來有啲寄託，
有种安尼伫边买东西，可以讲也是青岛，嘿，青岛风，哎呀，迄所以传统的东西。故事唔单止讲像伊也要市面上面讲的系佛机行，其实伊买东西很爱等生活地位贵冲太的节日会用的东西，同我讲的结婚嘛，吼，啊等有建筑工，无如讲啊等业务，吼，迄种讲头伊讲八仙菜，乜个都八仙菜。八仙菜啊，吼，其实有旧的。有旧的。嘿，其中一块都南极仙佛。记录迄水台的，哦，啊，八仙菜伫背有蓝菜花，哦，汉总理、中国路、曹国舅，啊，个也要八好仙姑，都等等按道的，啊，也要八仙菜的年祝福，安尼那个业务心球也都有用法，啊，庙宇、庙方、落实，话人安尼呢，我个前面。木嘅前面，哦，迎门，其实讲你嗰种系做成木嘅吧？做成木对吧？啊，加土心桥嘅吧咯？土心桥也係啊，也係光眼嘅木嘅前面啊。啊，表示哇，眼你碌下有做喜事。本他們一看得到，都地講也有在做喜事碌下，唔管係木還是土家。對，啊，眼你那個乜嘅咩風也係安尼，你話那聽眼你攞杯，哦，啊都本安尼強化嘅意思啦。嗰種啊，有啲佢有啲想法都講，像我哋見到嘅木嘅人吼，以前嘅木嘅是有啲安尼細細嘅門，而家門全部安泰，安尼八仙菜關內啊。哦，啲八仙菜啊吼，如果有個人啊關門口嘅話，有八仙菜又有縮細嘅。哦，有縮細嘅版本。如果有縮細，入邊隱也會時態嘅變化，如果有細量嘅啦。係有細量嘅。哦，其實安尼係個有文化特色嘅一個地方哦。如果我哋見面有一啲東西，我哋掛出來以後，睇人講啊，一陸客人有喺度做喜事。我印象中我看到八仙菜，嗰度八仙全部係然後講啊鋪紅嚟嘅立體嘅。嗰種做法係咪過難？而係咪地步愛食東西？愛食麵咧？係以前嗬，也都有專門嘅修長，也都有修長，有專門會請。也要有身體有殘障嘅，係啊，都唔方便咧，腳也都唔方便咧呀。如果請進嚟台灣大學安尼嘅，也都人哋修咗。聽人哋台灣弄拜千禧，啊後來參嘅本台陸嘅，啊今年做嘅時節，以前都用麵咧，啊幾下貴，一兩八仙菜通常買都4、5千元，哦，都12冊嘅來講。啊，但是後來漸咪有改地個食玻璃籠，食玻璃籠伊個成本如果便宜咧，哦，都要買啊，差唔多1、2千元、2千人就安尼，也都已經有18倍去改變。啊，現在目前又再有一種平面咧，用平修嘅方式，哦，啊有個人因為講啊，安尼貼複雜，唔好用平嘅，啊那個。用平嘅也係真好看啊，也係唔會差。頭講嘢有講到一啲，我感覺到貴創業嗰啲東西，講講其實我哋以前嘅八仙菜吼，傳統以前做嘅八仙菜嘅時候，嗰度修裝地位，我搶嗰度身體唔方便嘅人吼來做。其實我感覺到佢感覺到我其實就唔會講因為講係種人都冇用嘅。吼，如果俾伊啲即個可以去工作，吼，即個可以存即個嘅成法，吼，然後又咪係一種技術，但是聽到呢一道技術嘅後輩都表示講，其實有幾種人呢度也為技術傳統嘅文化提付出。頭擺聽我哋客莊啊，吼，我少看到八仙菜，厝嘅廟方，而邊個哋客人啊，大部分用黃皮，啊，也俾唔啲係用。各性方面嘅問題也是樣，也係一邊人哋咧黃片個便宜，啊黃片八仙菜放油嘅，人哋黃片放也油，共用油八仙，啊人哋啲黃片啊吼，要搭油碟絲，譬如講，我哋一結婚，啊求愛送愛孫咧，佢就愛送一啲天作之合，碟上天作之合，緣結同心，哦啊無如。越愛好，
啊，那美方有可以广泛地用美方就可以，俺哋比如讲啊，俺哋咧冠身体拳啊，俺哋可以写上冠身体拳，啊，无路生理线哈，啊，今下边因为白咸菜过贵，啊，更加白咸菜过便宜咧，所以他讲人如果渐渐的如果去改用白咸菜，因为啊，食骨脑安尼，俺明年都会做安尼嘅网品，要做400两，嘿，因为也要销量其实唔会少，因为嗰度老人家，佢要保持安尼嘅风俗，嘿，伊要保持安尼风俗下去，因为安尼那个好，啊，到明年的过年，佢就要买来玩过。用苗方，苗方，哦，你比如讲，俺哋咧路卡要结婚的啦，哦，咁样嘅，啊，有个人更加有18的改变讲啊，用炭的啦，用凉皮啦，其中因为个汉人旁边讲冇用到，我就用凉皮试擦下的，其中有啲后生可以用，啊，有个人，还系有个人，佢要坚持，我用那传统的东西，你比凉皮同毛毯，俺睇拜师的时间，旺盛的时间就得用，佢那个汉干的东西俺冇用，俺完全俺稀释好用，故所以佢讲俺坚持，俺就要用黄皮，系，因为有安尼嘅考虑啦。种女仆的本身如伊的讲黑人同好弄嘅，因为有啲。原住民从啊迄个地方，像安尼风俗嘅用品啊，吼，礼俗嘅用品，黑人同好容易用啊，无有共用无？你喺讲啊，以挂菜呀方面，黑人咧同好容易无共用，但系黑人用黄片嗰度，好容易用白咸菜嗰度，好容易用白咸菜嗰度。係，你喺讲用以礼俗方面来讲，好容易吼。佢土生就冇用蛋咧，佢因為我哋咧南蛋拍拍唔喜歡，哦，啊其實佢唔知啊，又要用伊田奶，哦，啊我哋咧客人佢都以前要用南蛋，因為要代表南方嘅蛋，哦，佢以前要用，但是我哋好多種，我哋睇我哋呢鋪嘅方面，我哋好多種有赤山咧，有羅比中南嘅，佢。同人哋咩？同人哋強風俗，同人哋咧呢鋪嘅強風俗，唔係講兩錢、愛料、三地門，哦幾帶乜反那料幾些，佢哋咧用法真是冇共用，佢哋都拿五蛋去當做佢哋咧南蛋，鬼奇怪，我哋要路亞都當做五蛋，我哋唔會去當做南蛋，因為。南有撇有分撇啊，我哋分那個清楚，我哋客人分那個清楚，如等於我哋咧計乜嘅呀？豬排共用，我哋客人嘅豬排係天要寫上剃刀胎，只有點剃刀胎，去追溯下去嗬，你都點哦，爸爸，比如講我係24胎，24絲，爸爸一天都23。所以佢哋講，哇！你客人咧豬排做啊都相當嘅清楚。因為我哋發現講，一啲細細嘅夫妻店嘅地方，買唔單止係啲東西，其實後背有幾多冇共樣嘅文化意義。第一下我哋話嗰度個精彩故事，休息一下，馬上過來。嗰種啊啲東西，豬排，嗰注重傳統。係啊，但是都有一啲缺點就講啊。我哋客人嘅豬排都做青苔面，哦，啊像我哋呢鋪做個祠堂，我做都會白嘅嘿。歡迎過來安平風法。上一個節目，我哋來自屏東尼埔嘅陳玉婷調解員同我哋講，好多人嘅豬排同客人嘅豬排有乜咁冇共用？第
等一下，我哋马上再嚟问，其实还有其他冇看到的地方。我印象中吼，好多人的名诶，个主牌的名写喺後背係咪？係冇人查，寫後背看唔到。啊，伊哋嘅寫法同埋人客人咧有共用。冇共用。好多人咧嘅主牌吼，寫嘅名誒，佢哋都寫也俾人係墨嘅顏色，墨嘅顏冇黑，我哋客人冇安尼寫。啊，佢哋寫主線，通常攏寫像幾堆嘅，幾塊嘅，唔會寫話到像我哋客人寫話到按度。用嘅都係我哋客人嘅主牌。嗰注重傳統。係啊，但是都有一啲缺點，都講啊，我哋客人嘅主牌要做青苔面。啊，像我哋呢部做祠堂，我做都會白嘅，係錯錯，都對擂台做到勁㗎。啊，唔係子孫叫我大，佢傳下去都非常嘅大。像有啲人講，好多人嘅主牌同客人嘅主牌，馬上都冇共用。冇共用。很有冇用啊！因為我哋平常看到攏係人自家綠卡主牌嘛，吼，上面都有花草啦，隔壁都有吼，佢種嘅嗰種像面嘅樣嘅，好多人都冇下。冇，我哋客人嘅主牌吼，大部分用裝飾。裝飾。係啊，中間嘅面啊，大部分會用我哋嘅檜木，會用檜木器。來刮絲。啊，身後吼，佢一天。佢也要做一啲花嘅，做花草，花草還有雕嘅。啊，好多人嘅主牌都細嘢，啊，地部雕千多花草也冇法度，係啊。但是好多人嘅主牌，大部分都用工廠大量喺生產，係啊。我哋嘅主牌唔係，我哋主牌都必須木箱，木工。天天嚟去雕刻，都純粹我用樹果，安尼來做。啊個上面嘅絲呢，我按金箔。嗰陣我哋客人嘅主牌，價錢會過貴。啊，好多人嘅主牌，就都會用咱幾百元嘅呢。煙的咧。係，啊，因為大量生產啊，就都用塑膠啊，用機啊，嗰些嘅東西就咱幾百元。啊，後來社會有改進啊，用個好嘅樹誒，我嚟做個鬧，安尼嘅，今日咧好多嘅主牌。啊，唔過吼，淺嘅，因為我哋客人也有淺嘅用入嘅好多嘅主牌，做乜嘅？因為我哋客人嘅主牌安泰，啊，佢喺辦啊都市風氣，佢啊蔬菜啊，也位置有限，啊我哋用入嘅細型嘅主牌，對我嚟講。夠方便。像以前的話，一就全部都用手工去做，係用手工即個一下，即個一割，係錯。佢絲路個講呢？絲路個講，因為上面的絲全部寫過髒啊，唔可能講有咬嘅絲寫上去。應該是安尼啦。先用電腦打絲，打嚟標上去，再揾個絲來割，來安尼寫。一定要用割，唔可以用寫。用寫，也要用割，好，喺我哋碌卡買，我都用割的，因為割的主牌有啲好處，如果啊，也俾金箔唔會落血，啊用安尼寫的地啊，係吧，不會出來，金箔都會出來，出來去絲會冇血，啊，嗰種人都講啊，剛才主牌冇佢條絲窿。看唔到嘅呢，簽唔到嘅呢，咁樣嘅呀，佢都只有再重新做過，冇都重新向人再做過安尼。因為主牌用嘅都係變為個舊嘅東西，嗰時其實用割的嚟話，其實好難用，因為因為講米呀換新嘅東西，一擺可能都一台人，可能兩台人、三台人，讓你聽到那下去，從我哋土家嘅吼，其實係啲我哋講婚禮，其實係所有我哋生活地步最好嘅東西，如果喺婚禮地步呈現出來。種人頭又講男的、女的，
啊，像几多年嘛，唔提讲，其实客人除了伫南店以外，还有五店。安尼先来讲五店好诶，因为头多有讲五店系用嗰种绸哈，毛布诶，上面用嗰种阿古里嘅量啊。佢下面我哋讲嘅一般咧讲嘅宫灯啊。系错，手店。手店。手店，也系有写宫店。宫店。头摆睇我爸爸嘅时代，会写宫店，做嘛会写宫店啊？因为佢下边嘅乜嘅啊，佢地位不显。佢用过便宜的东西，用印的的。啊，后来佢改要用绣的，绣梁，一米梁，一米缝，梁缝成像，也就等于我哋结婚咧。啊，后来又睇改进，又再改要用阿克力，阿克力都四片，一片四片，四个八线。另外一片就是嘅白线都雕白的，但是有写我有印上，我用烫金那类印上也要撕，都会写万年富贵、甜甜精彩。啊，另外一面都会写石头形容，合家平安，也都更加已经改进啦，都用安尼东西。嗰啲五店係睇結婚嗰時係用咗睇哪啲時節啊？因為五店啊好，推表五房，因為我哋結婚，除咗有男店，我哋話五店，有男有五，我哋那會傳後台，啊我哋客人注重嘅都係我哋嘅後台，結婚嘅時節五房，先冇結頭，我買一堆五店，帶過來我哋就寫嚟結頭。寫來呢，買一堆男店寫我哋嘅相思，譬如講我主持人講柳，喺啲男店方，我哋寫啲柳香柳，後個底下甜甜精彩，另外一粒就同樣寫柳，因為呀店要一堆，就是都係要用兩粒，一片都寫石台形容，頭擺嘅吼，睇我哋呢家官嘅石台嘅。也俾男店去寫百字千歲，見咁每年我叫我很多嘅，都寫甜甜精彩。男方買一堆男店，五房帶一堆五店，我哋結婚適當做適合的，我哋要進店，要進男店同五店，都有我哋嘅親戚阿 Q。冇如阿公、堂哥，冇如阿伯，記得一沙提一片，我進男店同五店，也要結婚的儀式，人算結束。要掛喺即家嘅主堂嘅燈亮上面。係燈亮嗬。嗰時從安尼嘅安創業嘅一啲結婚嘅東西嗬，伊當初喺做嘅時節。迄唔係出人頭咧講，以前嘅人寫百字千歲，而家寫完太形容。除咗一條詩體改編以外，而上面嘅寫嘅東西，無論說上面嘅發錯，係咪有特別要注意嘅東西？因為係安創業一啲禮俗嘅用品。要俾男店啊好，要俾製作嘅過程，佢係用一啲拍布嘅，布嘅方愛實腳。要俾男店製作，大部分係男頭，佢哋愛因為男店愛用竹嘅，竹嘅鋪啊，安尼細細條嘅，係強脆啲，係強脆啲線嚟出來。故所以愛人哋嘅油漆，愛寫上也要布嘅方，冇實將寫唔上去，會圓開。故所以一天要寫一啲醬，寫上去，按人哋寫上去之後，我哋要放我哋嘅燈籠花。伊啲細細嘅燈籠，都有幾多故事。休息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哋再來談其他嘅有乜嘅更精彩嘅事情。嗰就從擘燈籠吧。老百姓之餘，我睇現行嘅時節，唔到樓燈講樓底下，樓燈講樓底下嘅現照，這我都玩我睇幾多歡喜，簽嘅。熟數嘅，東西準備嘅表，人家愛嘅，哪度都可以做。
翻译过来暗用方法。上一团我哋林玉婷头讲有一团人讲北电量有一个电量法，我哋今马上来问问看啦，乜嘢电量法？乜嘢电量法？也要电量法吼，你像挖下一个香，还后背下一个甜点精粹，个洗杂个事，啊两片拍拍无看，啊所谓电量，一天我要加发错，啊故所以就一天我挖手也要电量法，我要蓝色嘅发，啊要红色，安尼睇那去，那会食，嗰個燈籠法以前係用手工嘅嘛，啊現間哦，現在咩咁樣？咪係用手工，因為燈籠來規粒係拍拍，啊拍拍一天係來挖，啊去甲挖，也安尼東西冇可能印得上去，如果所以就去甲挖，啊挖燈籠法挖好嘅，安尼能下絲，規粒係用手工嘅東西。但是也有一啲鬼重要嘅東西講，你挖個醬呢，絲愛下醬。挖个法油，挖个酱。當初你係對哪加落咯？我對也要心臟嘅。心臟嘅。你鋪嘅嘅東片心臟。東片心臟。以前加落以前有做過呢啲事情哈？冇做過呢啲事情，因為我同我先生結婚，係我奶奶阿姐介紹嘅，也要結婚過後啊。入了眼看，哇呀，買到嘅東西是都帶買萬年咯，啊，心都都認緊張起來，因為冇下禮拜我要出去上班咯，要天數存錢咯，結果咯，因為我哋啲生意也好，唔係講從外邊看到嘅案，因為人客入翻來。伊要買嘅東西該多方，唔係從茶鋪店嘅都也幾十個人、幾百個人，佢入來買嘅都有買生竹啦，都100萬人安尼。所以每年下個時節，我哋都會準備，我哋要送貨嘅，也要工作，所以農業。當時我哋安尼想法，結果一啲過年，我都做好多分享，在東年買東西。係人客十分多，因為過年嘅時節，他講要出招補習啦，落去揾東西，我要買嘅，老百姓之餘，我睇人係咩時節，唔到留蛋糕，留低下，你現做，就我都揾我睇佢都分享。還有簽嘅叔叔嘅，都提講我都準備買個東西哦，買個時節應該準備買個東西，準備一個表，都像我哋啲超商，東西準備一個表，人家愛咩，哪度都可以做，都我哋那個人客買一個速度都夾，以前唔係，以前我哋啲加工嘅時節。然後天馬嘅，然後天天嚟做，時態冇重要，冇重要啊！更加人工冇耐心嘅，所以我都必須要有安尼嘅想法，要有安尼嘅準備，哪有法度應付一到人客嘅？譬如像黃片啊，金錢啊，都碟片，差唔多一個工人。買按度買嘅東西，買生命咧按度買嘅，我準備一個票，唔可以講哎呦，人家愛嘅，我就做亂插，像農業唔曉得，結果都不錯我哋嘅，等會人客亂買，都錯我哋嘅看報紙安尼，我哋用家爸爸吼。有一啲都來老外來看，你看到我坐我哋嘅看報紙按量按好過日，佢都過錢，都同我講唔好，我放棄啦，冇認錯，我放棄咗好過，買嘅就學回來，
包括割玻璃，一般人的印象中割玻璃是谁来的工作？比如讲马给落学学到的，是那本事，真是有样。比如讲，根本一个玻璃啊，粘下来，那个玻璃，那个玻璃，你是让木头路卡，你晓得哈？你都要粘下。你讲个工人人来拿，粘下唔会电。比如讲爱写灯笼哦，样哟，又必须要连袂。灯笼要写。虽然是冇按咱那条街写按价，但是最起码按看灯，就安尼。马家安尼即个要想方法。可是看土土呢，目前的条件样来讲，其实咱发现到讲，你对于开始加工落时是马个路。可能因为唔根本都冇讲，你加工落以前有先要看一下你加工落的地方係乜嘅地方。你來了，咱發現到講，也係福建行都係做乜嘅生意嘅，都慢慢的你生意過多，然後。有的位可以，有的位咪講西方嘅東西冇咁多啦，但是大部分都台方嘅東西，然後生理又過好，如果一做，畫圖啊，下詩，嗰種從安尼嘅練習地步，你這個感覺最辛苦係乜嘢？睇下你學習嘅地步呀？其實最難嘅呀，睇下要嘅做生意嘅方面，一啲佢懂得做生意嘅人，都是以後嘅腦筋係清好嘅。改裡面，你呢心態改快過，所以我哋按樣嘅去應付一種人客，所以要做的一般都我哋錄下，那要清了解，那個產品要用啊點來，一粒滷嘅，也要等呢，按樣嘅用法。比如講，那生作按細嘢，咁唔用一定咧，唔可以用一千太木，唔可以。我哋設計要用一細嘅東西，我了解嘅東西用一定來，也用一定人咧生命方，用一人咧主攻方，也是用一貿易方，也會攏用分配，攏有分配，唔係講我根本嘢聯合入。都清清楚楚哪一項東西本件，唔係安尼。所以了解那產品也係最重要嘅東西。一種我能見嘅講法，唔愛去，你先了解自家嘅產品，人家產品有乜嘅類型。聽你都講，唔愛定人顧客，愛用樣嘅東西，呢度人顧客嘅想法，去討你自家嘅產品，比佢最好用。你其實你頭先一直經講嘅一件事情，我都會想到講。其實嗰時候談到講嘅，你講你歸古老傳統嘅行業地位，我有一啲條件人同人講，因為更加嘅沙飛也要煮湯啊，可能細又嗰時也要生豬排啊，有可能會討好容易呢，無論討好嗰些嘢呢，因為有啲人講唔可以哦，有啲傳統，唔按細不同，你還是不用按太豬排，因為其實但是人家談到安尼，有啲上個家呢。都唔係變嘅，但是基本一聽睇字同人講，我都發現講，唔知解我先看人家有乜嘅產品，然後聽到你見家嘅等沙飛嘅進步冇咁樣，有啲東西可能冇辦法擺下去，要擺過細型咧，冇攞擺過長一些咧，想擺成它可能改成過長一些嘅東西，所以你嘅經營嘅方法，喺當初唔耐嘅時節，人家調價都搞唔下，還是你這個能慢慢學嘅咯。喺我自家嘅頭家盡量都可以賣個太過有錢，但是因為時代也都在改變，你有沒有聽過？過後你要有業一啲頭腦去因也被時代嘅改變，冇按死板板嘅呀。如果講捱如按樣本。做生意唔可以用安尼方式，唔可以用安尼方式。譬如就對做先生嘅，做老師嘅，佢哋買地方過細，我一天，我先人講，本來啲人都看那床梯一體嘅，唔相愛一體嘅東西，用相愛來
马人想爱的东西，也是人还符合安尼人家也要迎合个要求的东西。哦，若点的，咱可以做下伊啊。人讲啊，讲安尼愈较，阮日迄门都爱愈天来买的。哦，几乎安尼，虽然讲毋要迄太，但是也要对伊注重的囝尼个尊敬，安尼纪念嘛，毋会过少。唔会跌下。嘿，对，走，嘿。伊啲细细的飞机点的，虽然伊摆迄传统的东西，但是伊用新的经营的方式继续做下去。安尼休息一下，第下我哋过重要问题，我哋冇安尼咧约定代志。第下我冇讲，其实做乜嘅，其实迄个货也要玻璃啊吼，最起码要大块30-40块的玻璃，啊不是见过，如果本头干妈，去头家要买呢，虽然价钱可以下，唔盼得买，也要头家要买，安尼也唔晓得。安尼也唔晓得，安尼也唔要做，都爱。发扬过来暗用方法。伊啲飞机店的卖的唔单止迄个的网票，还有八仙菜，还有听割玻璃。请问下，乜好割玻璃啊？割玻璃如係人迎合嘅要求，比如講啊，我割嘅翻作方嘅玻璃，啊最多嘅都人割平常嘅玻璃，嘅平常方比方個最下層啊，我有一層嘅玻璃，啊不是人入邊東西買到。摕去印砸个玻璃就会团黑，就会坏黑。做嘛个要做玻璃？安尼咧神像要用玻璃来发，啊神像个前面这一片神也系用玻璃，啊做墙诶，做个上墙诶也得，佢全部都要用到玻璃。哎呀玻璃都爱其实，唔係講凊彩拿一支鑽石嘅刀诶。拿袂如割來去都會可以，也愛俺哋自家親身有迄經驗嘅人，咱直接咱做的事，係用嘅啲土、國土，也玻璃咱割得起來，也俾環境會造就一啲人，就俾俺哋看到玻璃真勁，啊見到俺哋可以嚟到千太塊玻璃，你像俺可以迄團人。雕蟲誒門，我要去做，啊，見到都用安尼嘅生意嚟同埋兩個人，我去同人做安尼嘅勢頭。可是因為我哋呢佛像上面，哈，我外牆有玻璃，可是變成飛機上本身都開始買那玻璃，你嗰度有到係。不一定係啲正方方，冇得長方形嘅嗰種玻璃，有啲東西都可能會有啲角度啦。像安尼，唔即個本身係好人學習嘅時節啦，有乜個有神奇嘅故事？我學個好也俾玻璃啊，嗬，最起碼大塊30-40塊嘅玻璃，啊不是見過，如果本頭幹嘛？去頭家會買嘅，雖然價錢貴少，唔盼得買，也要頭家會買。安尼也唔曉得，安尼也唔曉得，安尼也唔要去做，都愛。啊，結果難，啊變成啊，我都必須要個會，也都係互補嘅關係啊。比如啊，根本一萬有一碗玻璃，一兩玻璃，我哋講個本事，我買去。冇去買去啊！伊啲店咪都愛團機啊，啊都之後愛去啊，故所以也都變成啊，也環境造就一啲人來學會啊，就是事，將我哋弄擺加來，啊那地那按到飯那鋪喏，那按啲檳榔啦，那地那乜嘅綠料下喏，啊佢冇去量身做，冇去乜嘅，啊可能怕外國愛錢，哦。
个爱做事，结果我都认真去的，后来我录了下天来，录了，结果更加付全所有的村庄，变人个说，人客对外啊，也要点的人客啥对外各有印象，头家己各无印象，嘿，各对也要头家样，我咩啊，你头家样啊，干呢？爱皮皮，其实头家样那个路黑，所以样的给喏，我冇满意都好啦。每条讲样都好诶，咱买个东西吼，都卡太细细，要写个上亮，天润良好。然后个天花打来，我浸头眼样，佢要几钱咯？要钱钱咯？做嘛浸头眼样啊？浸来摸下，按你平常时都冇一定应对。阮啦，后摆阮们都真好啦，佢都都反正俺哋人认为讲冇关系，可以多做多接触。今仔我俺哋生意的事，俺哋生意的学习的精神过有，俺生意的也好，对万事万的小好，我都有一啲改好的习惯。既然都讲改好啦，但是家下我都认为，我带稳俺生意的，都跟我两个拉嘢一定冇嘢咩，是包饭的，俺不头是包饭的，还会带稳的行，带稳的行，你不会差不多有半天。别人一方面别人食的东西消化，一方面如兄弟姊妹可以联络感情。这样的时间，我就跟他都讲，今日学校发生的事情啦，无都读到慢人啦，无都过看的啦，互相在讨论，互相同安尼，同人都冇情绪来抒发迄个去。故所以听咱我身边，爱交际也冇真困难啦。佢也安尼应看，应给佢一啲讲我用的方式，学习咱哋国家，安尼，有只生意呢，算有个提条，因为我太早个来嘅吼，在高雄做牙医，佢也冇可能接一件店嘅，一定冇嘢，佢也什么人也冇可能会接。所以佢下边我就也要市场来，我就讲，将来也要点咩，我用来加步，佢都听老辈留毕业过后，听我毕业过后，佢都差不多有4、5年的时间听老辈，听老辈过后，我就讲时间差不多嘅，我归来学习呗，也要生意呢也渐咩就我个玻璃。也有专业，也要给轨道，也唔是爱个手机，但是呢，你讲做妈妈呗吼，对于生意呢接案的行业，其实也系有嘅啦。因为讲，我哋的成就，轻重3楼到4楼。有的会做5楼，还有摩天台，咁我又松咯。农业俺哋啲头家，佢都硬咁俺哋2个人搬上去，搬过来，佢镜头拢招呼。还有俺哋生意呢，有听闻嚟做嘅时间，佢唔系用俺哋方法，佢都讲妈唔系安尼唔错。像工厂的工人，也要送成入来的时节，工厂的工人就会配合我哋。我讲系遇到钱本嘅，要同我办。甚至于，对地位调台规合业唔得咧，用调查来上批。所以也要工作，都变成相对如果个吃盐，个唔是按情况。新的沙飞里边都有新的做法，不过我很听人讲，一个生意的更加，唔像以前的学生的时间，而是多人都苦，因为有啲过体贴的妈妈提嘅。那我如果有好奇就讲，我记得人有参加一啲人都乐队设计人的一啲活动，像当初我想参加呢乐队设计人，伊系改变某个东西，设计某个东西。特别屏东县政府有做安尼。设计人嘅下边，我哋人们都
咱必须要改变，必须要改进。故所以，俺哋那人们都话，因为专业有专业的好处啊，俺哋唔可以用老嘅方法一直经营下去。故所以，俺如果去参加也个设计营，啊，也真幸运，上一帮嘅参加嘅设计营里边，有也个主师大的也个学生诶，同我设计到伊个台灯。伊在台灯。嘿，伊在台灯，安尼是呢，啊也标伊个南灯，挂在南灯，啊又标天，又是乾天，啊也灯咧都等于安尼咧台灯啊。佢有客家嘅传统嘅意涵喺嘅地方。做嘛嘅会做出也要台灯，因为我有啲讲，像我哋都市风嘅人，睇都市风，我哋客人睇都市风，如果人土心求。佢冇法度完蛋咧，冇法度完蛋咧，但是佢又想要有蛋，俺哋咧蛋啊，就俺哋佛寺片嘅蛋，都等於俺哋咧南蛋丁字。故所以，有個人都講啊，家南蛋做起來都很太雜，我要用嘅萬弄，我又冇蛋料，又冇糖下，我用，結果我要將把我嘅構想，我都提講。講嘅，佢都同我設計出一啲量一下嘅用途。台燈我哋有需要啊，我哋下巴看書做乜嘅，我哋要用到台燈啊。一方面有可以講，可以當做裝飾和擺設嘅一種嘅佈置啊，可以用到。所以學生嘅設計出也很不錯。我有幾重要都講，伊把南燈有個技術留下來嘅。係錯。伊個設計點看到伊個時代嘅變化，但是今日我哋玉田太子同人講嘅事情，我哋發現到伊個設計點其實會因為人嘅腦筋嘅轉變，行出無同樣嘅路。今日非常歡迎我哋呢玉田太子到到我哋現場。多謝主持人，係。多謝我哋咧客家嘅鄉親，係。啱用方法，係下禮拜再見面。嗰時嘅電呢，即係冇留下來。那做一啲。每一家經營2-3台嘅老店，伊唔單止賣嘅係一啲商品，伊賣嘅係一啲族群嘅傳統技術同文化歷史。伊係一群人用一生人點點嘅。嚟保護，嚟維持神聖的傳承。下一擺看到一家老店嘅時節，可以行入去看看啦。摸一下條架樣，每項物品嘅用法、老歷史，你一定會聽到幾多唔冇聽過嘅故事。